其實我第一隻寵物咧，我以為咧係一隻貓嚟嘅。有一日我見到一張相咧，就係喺我哋屋企有隻黑色嘅唐狗。咁我就問我家姐究竟呢隻狗係邊個㗎？因為我冇乜印象。原來係我哋嘅，因為可能我太細個唔好知道。咁我哋屋企都係寄養個家庭，即係寄養寵物嘅家庭。咁我哋屋企可以做得到呢件事，當然做啦。我哋寄養嘅貓咧係一隻比較大啲嘅黃色貓嚟，可能佢之前經歷過一啲事，所以對人個溝通咧都唔係好有信心。咁但係直至到一個禮拜之後啦，即係對人冇咁驚，又開始玩啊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大嘅進展對我嚟講，真係點樣去學，會睇到另一個角度嘅自己。有啲朋友好搞笑，就問佢話：我係好想養隻貓，但我又驚養唔到佢。咁我又唔知點，我應該點樣？我最大嘅 tips 就係請多啲佢嚟我屋企睇下我點樣湊貓，又帶佢多啲去睇下第二啲人點樣去湊狗。咁咧就摸下咧，就唔會中意噶啦。呢個就係最大嘅 tips 啦。知育出啦，咁啊梗係定養啦嚇。因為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係嗰份嘅愛咧唔同買嘅，因為冇得買嘅。愛係冇得買，一加一寵嚟。